開始咗啦，係咪啊？OK，咁我哋 The Aims of Life， 咁主要就係由印度本身佢而家叫做冇乜㗎啦，但佢喺個歷史入邊咧就會將人嗰個又唔可以話係一個階級嘅梯階啦，但佢哋會將你嘅出身啊成咧咁去分開4個範疇嘅人啦。一啲 Brahma 就係一啲好有唔係淨係純粹有錢啊，係個人本身個涵養啊、修為啊好高嘅，咁係其中一個比較高層次嘅嗰班人啦。咁當然 Guruji 就係嗰樣啦。咁如果你追蹤翻 Guruji 個祖先咧，佢哋全部都係 Brahma 嚟嘅，即係佢哋有關係。咁佢哋都會嗰一類人咧，會同一 group 嗰啲人咧，either 結婚啊，有一啲聯繫多啲㗎啦。因為佢哋好想 keep 住嗰個血脈都係咁樣樣。咁另外之後就會係一啲商人，唔係咩？佢講係武士。武士 yes， 武士佢哋叫咩㗎 ？Warrior 係啦 ，Warrior class。咁之後先至會係商人，最尾就係工人咁樣啦嚇。咁然後佢都會引申就係去教瑜伽，學瑜伽個過程。一開始你都要係一個工人咁嘅模式咧，就係你 physically 要係清清撐撐，要 physically 做好多嘢啦。一日可能你會變成一個瑜伽老師 ，which 好似要做一個瑜伽老師去謀生啦，好似一個商人咁樣啦。咁然後就會係一個 warrior， 就係好似你開始去唔同界別去做一個又唔可以話打仗嘅，即係一個交流啦，或者比較一定要有㗎，一定要有一個咁樣嘅過程咧，你先會 develop， 你先會係再清楚啲你學緊嘅 subject 有幾清楚，有幾唔清楚。咁最尾經過一個咁樣嘅交戰啦，即係好似 warrior 咁樣嘅交戰之後咧，最尾你我明白瑜伽即係乜嘢啦，咁就去到最比較清晰啲個層次。咁去到呢幾個階段咧，都可以鋪喺我哋嘅人生入邊，我哋一生入邊都有呢個階段嘅，即係好似你呢世人一定會有個階段，好似 labor 咁樣做嘢㗎，隻牛咁樣做嘢㗎。然後唔會問點解嘅。總之，因為你啱啱出嚟做嘢，你冇經驗啊，你冇人生經驗，你冇社交各樣，你冇人脈性咧，你一定好似隻牛咁樣做嘅。去到某一段時期咧，可能你開始做自己儲到個錢，可能自己做老細啊、成啊，咁你開始好似一個商人嘅嗰個階段啦。你會做自己嘅 calculation。咁有一段時間佢就講就係嗰個位，其實有時可能你就係開始揾另外一個伴侶去組織自己嘅家庭。我唔 exactly 記得呢個階段係屬於邊個？第二嘅係咪啊？係啦。咁你喺組織呢個家庭裏面，你開始明白乜嘢係一個 relationship。係啦。咁relationship 之後就係即係你同你隔離嗰個 Ida， 你好恩愛咁樣繼續生活落去，或者你每日都激到你嘔血咁樣繼續生活落去嘅過程裏面咧，你都會 grow 㗎，同埋認識人與人之間嗰個溝通嘅一個咩好咧？又唔可以話純粹嘅技巧，而係relationship 係原來係一件咁樣嘅事，你有個 realization。然後你就會warrior 嘅時候，人生嘅時候就係 warrior。幾時變成一個 warrior？ 人生去到邊個階段？It's okay。This phase allows the experience of love and human happiness. Prepare the spirit through the feeling of universality, which develop out of friendship and compassion, for access to divine love.
即係由你嗰個家庭生活入邊，你 divine 關除咗明白你點樣 develop 一個 friendship 或者明白乜嘢叫做慈悲啦，去亦令到你去 access 嗰個 divine 個 love 啊，真正嗰個愛即係咩意思咯？即係好 straightforward 啦，即係呢個年代個 love 就係外表啦，同埋 sex 咯，即係 build up喺呢兩樣嘢身上。But love 本身唔係咁樣咯。But 你要喺嗰抽嘢入邊勞役過之後咧，你先會知道哦，原來愛唔係嗰啲嘢，咁係啲咩咧？一個 divine love。然後佢話咧，我哋會知道我哋唔係話經過我哋自己教育，自己曾經被教育嗰堆嘢，成堆嘢去追住我隔離嗰個，或者追住我個小朋友，去將佢套落去。佢講緊唔係一個咁樣嘅嘢。There is no objection to marriage, nor to the wish to have a children。咁佢話喺嗰個 spiritual path 入邊咧，係唔會話哦，你要唔好結婚，你要唔好小朋友，咁你先會 reach 到個 spiritual path。佢話從來都冇一個經典講過話，你有呢樣嘢你就唔能夠 reach 到個 spiritual understanding 嘅個靈性嘅召喚啦嚇。Neither is considered to be an obstacle to knowledge of divine love。佢話兩個都唔會成為咧一個 obstacle， 一個阻力，令到你去明白一個 divine 嘅 love 即係乜嘢嘢，或者 happiness， 或者 union with the universe 或者 supreme soul。即係喺呢一個咁樣嘅生活階段裏面咧，佢係唔會成為一個阻力，令到你做唔到個 understanding， 明一個深入嘅 understanding。調翻轉，你越有呢啲family life 嘅人咧，佢越能夠體會凡夫俗子曾經經歷過嘅任何一個階段，所以佢能夠更加快體化成件事。係啦 ，OK。咁當然都會有啲人就係一出世佢就唔需要有任何呢啲責任，佢就已經20幾歲已經可以出家啊，或者講道啊，都有一紮呢啲咁樣嘅人。咁所以去到呢啲位嘅時候，你會發現所有呢啲嘢都好似證明緊話你聽嗰個你前世收咗落嚟，你今世繼續嗰個循環 is really in front of your eyes。我係咪真係要有個 lens 去望，要做好多實驗去望，我係咪真係離開咗呢個身體，然後又翻嚟？你其實唔係好需要一啲實驗去證明俾你睇，而係身邊每有點解呢個人嘅 life 會咁樣發展嘅？點解有啲小朋友3、4歲已經識得彈鋼琴？佢真係叻啲，定係佢曾經彈過 ？OK， 你會直頭見到嗰隻歌。佢前世彈，佢曾經彈過，冇可能咁細個佢會將一個咁複雜嘅曲譜彈到出嚟㗎。你點解釋啊？真係純粹佢叻啲，然後再追蹤佢爸爸媽媽冇 music background 㗎喎。咁你點解釋啊？有好多嘢你都解釋唔到。OK，去到一個。佢第三個咧就係一個你要做一樣嘢要有一個 balance， 你要足夠令到你個身體咧成為一個 healthy body，harmonious balanced mind。因為一定要有咁樣嘅狀態，你先會可以再令到自己進入一個 self-realization。即係好似曾經有一段時間就係話你要令到自己生活要夠錢買自己，令到身體健康，食嘢好健康，要食得足夠啦，有瓦遮頭啦，無憂無慮嘅一個生活，你係要有責任令到自己有一個咁樣嘅生活，你先可以講話我先可以慢慢 move toward 去一個 spiritual life 個 understanding。
即係如果你日日憂柴憂米住天橋，你好難有一個能夠有一個深入嘅 understanding 喺一個靈性嘅生活難啦，我冇話唔可能㗎嚇。因為譬如好似喺印度，即係可能一日一年都唔係食幾多嘢，佢就 exactly 將個生活去到擁到咁極端咧，佢要去明就係我想要明白生命嗰個意義啊！即係有人都可以係咁，但我哋呢啲咁樣凡夫俗子咧，如果你嘅生活有好多憂慮啊、剩啊、冇飯食啊，我哋呢啲咁樣就好難真係可以做到嗰個 realization。唔係，所以有陣時而家成日啲人都講話你要知足，其實知足真係好難去學，或者點為之叫做知足咯。所以就係話喺我哋嘅練習入邊去明白自己嘅時候，嗰個答案就會慢慢出嚟㗎啦。你會發覺原來我唔使要一定有架車，我一定要有層樓。我唔係話個個都係啦嚇，就你 it have to come from 你自己入邊。原來你發覺好多你覺得要嘅嘢，都係喺你由細到大嘅時候，人哋話你聽你要有㗎。但你自己咧，從來都冇人鼓勵你問你自己想要點，全部都係愛嚟 fulfill 呢個社會嗰個價值嗰個 standard，去逼你一定要咁樣走。即係咁當然啦，你唔咁樣走，可能最尾你真係冇飯食。但你宏觀假設就係你50年前嘅人，會唔會 foresee 今日嘅人教瑜伽會有飯食嘅？你知唔知我講咩？50年前係冇一個職業叫做瑜伽老師㗎。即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如果我50年前嗰個方法 of education， 我繼續沿用於今日嘅時候，今日嘅社會根本都唔係50年前嗰樣嘢。所以如果我夾硬套用嗰個 education， 一定係全部人都係啱㗎啦。不過成個嘢都係轉緊㗎嘛，成個社會個人嘅需要各樣嚟緊嗰個年代，基本上雖然大家會好覺得好紛亂嘅同時間咧，亦都係身心靈嘅發展嘅最重大時候啊！因為你已經個人個 suffer 去到一個終極嗰個位啦嘛，你已經開始覺得哇，我真係唔想繼續同一個模式繼續碌落去。咁然後我成日都話，你會發現而家有啲小朋友啊，20零歲啊，佢住喺梅窩耕田好開心啊！喺我個年代冇人會做呢個動作，即係我嗰陣時20幾歲，個個衝出嚟返工啊，賺錢啊，一定要買樓啊咁，即係一定係嗰個風氣。調翻轉呢個年代咧，啲阿爸阿媽拗爆頭啦，死啦！個小朋友讀完個大學出嚟，原來佢唔想返工㗎。咁你咪見到成個世代喺度轉緊咯。如果我繼續用翻一模一樣嘅嘢去喺個 education 或者係develop 一個人嘅時候咧，嗰件事就唔食住嗰個千變萬化嘅生命，唔 align 咯。之前我哋講Guruji喺 Life on Life 去講話，你係要想令到自己喺一個萬變嘅生活入邊揾到個平衡啊嘛。但呢個平衡其實都會係不停咁樣喐噶，佢冇可能係我淨係做一樣嘢，死做一樣嘢，然後可以適應呢個萬變嘅世界。但我萬變嘅世界，我做一啲 modification，but I still finding my feet on the ground。每一日都會有啲嘢發生 ，but I'm still having some method to bring me back。咁呢個係個 skill，因為我唔會改變到周邊不停變緊嘅嘢，但我有方法令到自己翻你自己呢一度，喺個瑜伽練習入邊，係啦。然後你話你頭先講嘅係乜嘢？即係個人要知足啲咯，即係唔好。即係點講？即係夠用，即係簡單啲夠用就得。但係好多時佢好似呢個現實社會好似逼住大家
唔得㗎，你要係搏命衝，要搏命去賺錢，你要搏命去。唔緊要，你要賺，但有時你咪坐低你自己問你自己咯，即係到你真係唔能夠返工嘅時候，你一日要使幾多錢？最基本嘅，你有冇得煮？即係如果你話我有得煮，一日你食幾多？你有數得計㗎。老咗你又食唔到幾多，最驚你係病啫嘛，係咪？咁然後就又要問自己喎，如果我60歲幾歲嘅時候，你想係一個點樣嘅生活？我仲會要通街行街買好多名牌，定係我已經喺某一個年紀，即係好似個書入邊講，就我唔會再喺世俗上面個 pleasure 嗰度追求緊嗰啲嘢，我已經可以喺嗰個位切一刀。咁我切咗未？未切嘅話，你咪好失範，咪永遠你都賺唔夠咯。因為你繼續要 fulfill 你個 material life 嗰種身份嘅象徵，或者得嘛。但如果你真係你有得住，你有得食，你仲想要乜？係啦，如果要健康嘅話，你要記得係身心靈嘅健康喎，唔係淨係 physical body 嘅健康。係啦，嗰陣時嘅你會想做啲乜？即係你見好多時接近退休嘅人，佢哋開始中意種嘢啊、大自然啊，諸如此類，你都要開始你問你自己啊，其實我嗰陣時我會想要啲乜？即係你問自己，我嗰陣時仲係唔係想要多啲同多啲？多啲你都食唔到咁多啦，多啲上次都講，你年紀大咗，其實你食嘅嘢餐數都少鬼埋嘅時候，你要使嘅其實真係唔係幾多。我覺得年紀大咗使得最多係醫療咯。然後就係你今日開始，如果你知道使最多就係如果你病嘅時候你使最多，咁不如今日開始搞到自己身體好少少先啦。係咯，你每一次嘅練習都係一個儲錢嘅過程嚟㗎。雖然儲嘅時候你見唔到個刻，哇有啲咩增長，後邊多咗個零冇㗎。But something inside 係有一啲嘢，又或者喺練習嘅入邊，你開始明白生老病死。到死亡嚟嘅時候，你終於嚟啦，定係我好驚啊，好 freak out 啊！但問題就係我種棵花，我唔會諗住棵花永遠都咁靚噶嘛。個棵花3日4日，第5日就咁樣噶啦嘛。我有冇能夠 prepare 自己，能夠明白死亡係生命嘅其中一部分？好容易講，好難明。當個死亡企喺你咁近嘅時候，你會好 freak out。咁我哋每次練習嘅時候係 prepare，點解我哋要練大休息？你大休息嘅時候，你話好 enjoy，哇，終於有得瞓啊咁樣。到你真係死嗰日，你會唔會有呢個感覺？我都祝福你有呢個感覺。哇，正啊，終於！即係你練完一大餐之後，終於有得就花神啦。即係你成世人做完一大抽，我盡晒我個靈力做晒我要做嘅嘢，我終於大休息啦。如果可以練到自己有一個咁樣嘅心態咧，頂呢個就係呢個章節入邊講 I'm preparing myself for last stage of life， 而唔係我做好多嘢要令到自己唔要死亡咁樣，真的可以嗎？係咪？你可以話我好 afraid of 個 pain， 但就係個練習入邊你死爛爛啦，然後揾到一啲好 hidden 個 tension 嗰個掹開自己嗰個 pain is actually dealing with 嗰個你必須要承受嘅嗰個痛楚 ，so hard so painful， 係啦。又或者當我哋又未走得嘅時候，然後你發現你身邊人陸續續同你 say goodbye 嘅時候，跟你又望住佢哋 suffer， 望住佢咁樣離開，即係 is really preparing 去 learn 乜嘢係死亡。係啦，咁其實佢之後你望翻，因為呢一個係之後咁多個章節嘅 opening， 咁如果你望翻後邊之後，佢就會講 childhood 啦、童年啦、love and marriage 啦，去到婚姻生活啦、family life 啦，然後係 old age 啦，然後就埋單 death， 然後就 death 之後係咩啊 faith， 咁就係基本上都講緊我哋
講緊頭先嗰啲嘢。你個 faith 係咩？第一唔好蠢到諗住自己會唔使死先啦。OK， 但好多人都會每一日過去為咗享樂，我冇覺得自己係唔使死。我享樂同埋我有一啲表面嘅嘢擺出嚟 post 喺個 social media， 覺得嗰啲嘢勁。But actually，what is it？ What is it？ 好 empty 嘅喎，你諗下，係咯。所以個練習係一個自己嘅修為，而唔係一啲表面嘅嘢。咁呢個章節係後邊啲章節嘅 opening， 有4個階段。知唔知足？喺個阿森納入邊，我哋會去到一個知足嘅狀態嘅。Everything enough, I don't want more。整嗰度，如果喺我自己練習入邊可以多啲呢個經歷嘅話，我諗個答案會慢慢喺你生命入邊呈現嘅。即係你一季都唔會買件衫㗎啦，叫去到一個位，因為 what is it？ 你個衫點樣靚、點樣襯、點樣成 is external， 係咯。OK， 仲有冇其他嘢想問？我覺得我哋講啲嘢其實你喺好多 platform 你都會有聽過嘅，只不過我成日都會覺得用唔同個角度啦，用 Guruji 平時用佢有佢自己講嘢嗰個 flavor 啦，用佢嗰個 flavor 又講一次出嚟咧，即係大家會有唔一樣嘅領會，但係都係同一樣嘢嚟，係。OK，thank you。下次啊 Childhood， 耶！即係大家都覺得自己 Childhood 係有心定嘅。OK， 即係童年啊，個個都有嘅喎。下次見。